今日打電話上嚟想講嘅係呢。咁我同前女朋友啦，即係識咗5年，然後咁佢呢就接受咗我求婚嘅，然後就機緣巧合之下俾我發現咗，咁佢係出軌嘅。求完婚發現佢出軌，未結婚嘅，哇，未結婚嘅，係求完婚嘅啫。OK，咁嗰陣時係 IG 嗰度呢，即係好似拍戲咁啊。IG 嗰度咁有人 DM 我，然後就同我講，因為新開嘅 IG 啦，咁佢咁樣PM 我咁樣啦。咁嗰段 message 都講得都好肉緊嘅，師兄咁樣啦。你女朋友出咗軌1年咯喎，咁樣。陌生信息嚟嘅係一個，係陌生信息嚟嘅，但係原先呢，我完全睇唔出有任何先兆㗎，我係完全感覺唔到㗎。好啦，咁我睇到個 message 啦，咁一定係碌足去當面對質㗎啦。咁我有問我前女朋友啦，因為已經散咗㗎。咁就係咁佢係冇承認嘅，但係點講好呢？我唔明點解相處咗5年呢？點解佢唔肯誠實啲咁同我講啊？咁我有當面問佢嘅，咁你出軌去到咩程度啊？咁樣我咁樣問佢啦。咁咁佢話係淨係拖咗手咯。咁佢因為呢，咁講多少少背景先啦。因為咁佢係有去飲酒嘅。咁佢呢就可能識咗啲新嘅朋友啦，咁樣咁喺嗰堆新嘅 group 入邊呢，咁係總之同個男仔就話咁我哋拖咗手啊，同埋有攬過。咁跟住嗰日呢對質嘅時候呢，其實我都有好認真咁樣同佢講嘅，就係哇咁嗰條仔都幾撚廢喎，屌你！咁你哇，咁你拖得攬得，咁佢點會唔溝埋你啊？如果佢唔撚溝埋你，咁佢都好啦，戇鳩喎。然後我覺得最棘嘅成件事就係呢，求婚呢壇嘢係個女方提起㗎，即係唔係我講㗎，呢件事係雖然好老實咁講，我係想嘅，即係我唔會話我唔中意呢個人，即係因為始終行得到去求婚呢一個階段呢，咁。即係我成個人啦，無論物質上啦、精神上啦，其實我已經係 ready 好㗎啦。咁然後對方竟然背後，即係我會覺得嗰下覺得呢個人好陌生咯。就係。你講佢講嘅意思，即係話佢暗示明示叫你去快啲做呢樣嘢啦。係啦，我諗差唔多係我同佢一齊第3年多少少嘅時候呢，即係突然之間，因為講一講自己歲數先啦。我而家就27歲，而家27歲，咁就係嘅。呢件事係佢講，即係就類似提起咁樣，咁我咪會諗咯。咁其實呢，之後我都有明示暗示咁講嘅，因為始終啲 signal 都係女方俾噶嘛，咁我咪慢慢去搞啦。但係其實好老實咁講，我已經係搞，即係差唔多搞咗我諗8個月時間，即係其實你係有好充足嘅時間去諗清楚㗎，我自己會覺得係。咁點解要搞到去而家咁樣咁肉酸呢？就係OK 而家有冇話即係同佢分開咗幾耐啦？其實我同佢分開咗，其實係我諗個半月。然後我覺得最癲嘅地方係咩呢？咁佢仲竟然係同一個男仔去旅行啊！即係個半月已經可以同一個男仔去旅行咯，喺個 IG 出 post 嗰度。我覺得呢件事係好嘔心啊！即係搞乜鬼啊？到底我有冇認識過呢一個人呢？即係點解可以同我嘅愛情觀可以相差得咁遠啊？而且最黐線嘅地方係，其實我已經佢初同佢一齊頭1年，咁佢有返工嘅，但係然後咁佢又想去讀書，即係喺香港度讀書啦。咁佢冇錢啦，算係即係一齊食飯，每一次都係我俾錢，或者係去旅行，咁全部呢啲錢大部分都係我 cover 嘅時候，其實即係我咁樣數返，我以前就會覺得
係啊，我哋好似即係等緊佢讀完書啊咁樣，跟住就可能一齊成家立室啊咁樣，或者係即係可以行一段正常啲嘅感情。咁佢後尾我諗分手嘅時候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咧，其實佢講咩其實都係 talk shit 㗎啦，因為佢好似係將所有問題竟然可以擺翻落我身上度。點樣講咧？係啦，先。佢話佢想去玩多啲。可能佢話自己變咗，咁就未玩夠。不過我覺得已經係無需多言㗎，因為我覺得成年人係其實佢講咩都唔重要啊，即係純粹睇佢行動都睇到啦。邊有理由個半月會同個男仔去旅行啊？即係話其實綠帽一定係慘汁㗎啦。或者即係我就咁聽落啦。其實我覺得係有幾個時間點，即係我哋可以去釐清翻嘅。首先就係當佢同你去即係明示暗示同你叫你求婚嘅時候呢，我相信啦，嗰陣時應該係未有事嘅。係啦，我都相信嗰個 moment 係未有事嘅。咁但係求婚之後隔咗幾耐啦？已經求婚之後。求完婚之後5個月，即係求婚之後5個月，你就收到嗰個陌生嘅 DM 啊？係，因為咧嗰期我覺得好奇怪啊，因為喺我翻緊工嘅時候，我未婚妻走去陪人哋飲酒喎，你仲要去人哋屋企飲酒喎。雖然佢話去佢個女仔 friend 屋企飲啦，但係我心諗搞乜撚嘢啊？所以其實你求完婚之後嗰5個月有冇發現啲咩好奇怪嘅點？係啊，我想再補充多一樣嘢啊。係但係嗰個係求婚前一晚嘅。即係無端端話有啲嘢想同我講，約我去海旁。咁我就即刻問佢啦。哇你係咪有啲咩事咁啊？其實我預撚咗，你係咪講自己出軌定乜撚嘢嗰啲㗎啦？我預撚咗㗎啦。跟住咧。我講俾大家聽，我由幾多點坐到幾多點啊？我係由夜晚8點鐘喺海旁度坐撚到去第二朝凌晨6點，佢都仲未同我講撚到底係一齊啊定係唔一齊咯？即係我會覺得其實佢係有啲癲癲地嘅，即係咁嘅話，師兄，我只能夠形容係求婚個 timing 都係錯啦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好多嘢，我唔係好肯定，即係你哋呢幾年之間發生咩事啦。可能第一樣嘢就係求婚個時間點可能已經太遲啦。OK，即係可能佢即係講咗明示暗示咁耐都唔做嘢，咁佢都可能少少心灰意冷。OK，咁但係即係嗰一晚呢，完全唔講嘢啦。即係呢一個咁嘅氛圍啊。OK，九成係 bad 噶啦，認真。佢係喺個 moment 咧，佢係咁欲言又止，跟住我有老實同佢講，其實分開係真係唔緊要嘅，我係想佢可以面對到自己到底想點樣。其實我自己係 sense 到嘅，但係可能唔想認輸啫，我自己。手足，我覺得你自己講出嚟係好嘅，對你嚟講。OK， 由到求婚前一晚意識到啲嘢，到最後第二日強行去求婚，有啲嘢其實就係你知噶 ，OK， 但係你可能就係哇撲街搏一搏咯 ，OK， 盡地一煲，我求埋婚，如果你都受嘅話，咁我好似有少少有機會 come back 到喎。但係其實有啲嘢唔係咁噶，有啲嘢你意識到有問題啦 ，OK， 有啲問題出現咗，你唔去解決咗個問題先，而你用第二樣嘢冚咗佢啊，即係個問題喺度噶。我咪話我 IG 收到個陌生 message 嘅，係咁喺咁我同佢對質嘅時候，我有約佢出嚟傾嘅，但係其實當我見到佢之後呢，佢第一個 moment 係佢係即刻同佢嗰邊啲 friend 講係到底係邊個道德撚咯？喺個 moment 我見到佢係即係唔係同我可能係 say sorry 啊，或者係乜嘢嗰啲啊，竟然係覺得哇屌邊撚個人走去講我壇嘢出嚟，即係喺個 moment 其實我已經死撚晒心噶啦。其實呢次呢，我覺得對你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成長嚟嘅，師兄，我講真啊，即係你起碼學識咗，你要學識嘅嘢就係 OK， 如果佢唔愛你，你意識到
係啊，咪 let it go 咯，認真咪 let her go 咯。OK， 你如果嗰一刻喺海旁就話，其實你係咪已經變咗心啦 ？OK， 我有咁樣直接講，但係佢真係冇答啊嘛，係咪？老實講啊，其實唔使答嘅。其實嗰下我自己。其實你知嘅話，某程度上你 as 一個男人，你係咪可以果斷少少啊？即係你意識到佢變咗心，你意識到佢出面其實有其他嘢搞緊。即係嗰個 moment，我覺得仲有得救啊嘛，因為聽日就係求婚啊。即係求婚係你知啫，佢知唔知㗎？佢知㗎。佢知，咁佢知嘅情況下，佢特登夜晚揾你出嚟傾，已經一個好大嘅 signal。咁其實你係咪應該醒少少咧先？其實係啊，其實係，即係如果咁樣諗翻轉頭啦，呢個 moment，即係如果就算可能我喺翻個 moment 啊，我覺得我都仲係會照樣係繼續行咯。我自己會覺得，雖然係好可惜啊，但係我會想盡力到最後，即係我會想俾佢睇我 ready 咗啲咩，即係可能係咁諗，我自己覺得。OK， 即係覺得既然都準備咗啦，無悔咯，我覺得可能係。OK， 我想最後都講多一樣嘢嘅，費事拖太耐。咁我自己就因為我都睇到咧 ，DC 都會有嗰啲斷崖式分手嗰啲手足咧，即係咁我都想講聲啦，就係愛自己啦，我自己覺得係。希望你可以盡快 move on 到。講得出嚟先啦。OK， 即係講出嚟舒服啲，亦都係時候要放低呢一段感情。OK， 即係 past tense。好，好冇？感謝你。就咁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係啊，其實你一路聽咧，你會發現好奇怪噶，即係成個啱啱話知心批成個故事，你會一路聽一路好迷、好混亂，亦都好奇怪，所以就係點解要追問一啲緊要嘅時間點？嗰個時間點嘅前後，你已經有啲嘢係應該係要意識到噶啦。但係其實佢最癲嘅一樣嘢就係佢視而不見咯。視而不見呢樣嘢就係會令到自己一路沉淪 ，OK， 一路退縮，但係會嘅 ，OK， 好多時候就係喂仆街，我哋拍咗拖4年幾5年喎，唔係有啲嘢咁容易話斷就斷啊嘛，或者唔係有啲嘢即係就係咁就完啦係嘛咁樣。你話要去即係好勇敢咁樣就好豪氣咁樣咁得啦，你走啦，係好難嘅，的而且確係好難。有啲問題見到嘅時候，有啲問題當刻係要解決，而唔係揾張被冚住，冇事啦，冚住冇事啦，唔係，都喺度。